邊個令到你唔開心㗎？邊個令到你唔開心㗎？係咪職員定係學員啊？可以幫你解決佢喎，或者可以我聽日人際關係小組可以同黃 Sir 講㗎喎。咩啊？佢係咁自私，唔出嚟玩，可以話俾包裝 A 黃 Sir 聽喎。唔需要啦，我係卓日希媽媽，你都唔好經常騷擾卓日希啦，唔該。咁可唔可以唔煩住日希啊？如果你再成日騷擾卓日希呢，我係會同包裝 A 嘅陳姑娘投訴，聽唔聽到？我同咗齋經理講下，都係同阿齋經理講下啦。因為我嘅社工係齋經理，但係咩事都可以解決嘛，社工。我知道你係住宿舍㗎，係咪啊，蘇如陽？如果你好得閒嘅時候呢，你揾其他嘅嘢去做，聽下音樂都得嘅。但係日希夜晚喺屋企呢，佢好忙，佢需要休息嘅。你清唔清楚？明唔明白？其實呢，日希今日喺晏晝上堂嘅時候，小息嘅時候，日希突然間打電話俾我，跟住聽到吳宇軒同黃 Sir 同你嘅對話完結㗎啦，蘇同學。但係返中心我要同佢傾偈咯。夜晚就我唔可以打電話俾佢咯，係咪啊？你好聰明啊，冇錯啊，淨係喺中心可以聯絡㗎咋，明唔明白啊，蘇同學？我明白，但係喺假期早上得唔得啊？同日希傾偈，夜晚唔可以，好唔好啊？都唔可以啊，只係限於喺松嶺嘅時候先可以聯絡咋。所有假期我哋需要有自己私人時間啊，清唔清楚啊，蘇同學？我知道啊。咁我邀住你咁樣做啦，好唔好？多謝你啊，蘇同學。你唔使理。